鍾景輝前輩咧喺6月3號嘅早上咧喺睡夢中安詳離世嘅，咁呢一個消息咧就係由佢嘅侄兒咧就係正式公布，咁啊亦都夏妙然係特別同佢屋企人確認咗呢個消息啦，咁亦都通知咗適當嘅新聞部嘅朋友啦，咁King Sir 其實亦都係我一個非常尊重嘅長輩啦。同佢嘅相識同埋結緣呢，都係來自我喺電台嘅工作。咁我同佢亦都可以話超過20幾年嘅相識啦。嗱，今日咧會同你分享一啲同阿 King Sir 合照嘅一啲回憶啦。呢一張相呢，就係夏妙然同 King Sir 啦。喺當年呢，喺宣傳一啲節目之前呢，我哋就拍一啲嘅宣傳照啦。咁因為香港電台數碼台嘅開台嘅一個重要節目有聲好書就邀請咗 King Sir 咧係做第一輪嘅嘉賓，例如咧就係邀請咗佢係朗讀咧就係李卓芬教授嘅《心無掛礙》啦，咁亦都邀請咗李卓芬教授同埋 King Sir 咧一齊嚟影一張合照，咁好多時節日都會見到 King Sir， 呢個亦都係我哋喺活動之後再拍攝噶啦，咁同埋下面好多時都會同佢慶祝生日嘅，咁亦都會同埋其他嘅一啲同事咧一齊同 King Sir 慶祝啦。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邀請咗 King Sir 咧係朗讀咧就係姚宗儀教授嘅文化之旅嘅，咁呢位就係姚宗儀教授嘅高足嚇，咁而咧我哋亦都好欣賞 King Sir 咧，佢係能夠咧將姚教授嘅內容咧朗讀啦，同埋錄音之後咧，都會同夏妙然講話其實咧，我覺得我自己讀完之後聽眾唔明㗎喎，咁於是我就亦都邀請咗姚教授嘅高足咧，亦都能夠去幫我哋做少少廣東話嘅導賞，咁所以真係好多謝阿 King Sir 俾一個咁好嘅意見我哋嘅。咁我仲記得咧，當時候咧就係廣東話版本就係 King Sir 去灌錄啦，咁另外咧普通話版本下面都邀請咗咧就係李思琪姐姐咧就係去朗讀文化之旅，咁所以我哋都嚟個大合照啦，好難得嘅一個聚會。咁亦都喺活動上面咧係會見到 King Sir， 例如我哋嘅香港舞台劇獎嘅頒獎禮或者係活動啦、座談會等等咧，King Sir 都係非常全力支持嘅。咁有提及過每一年嘅生日咧，無論 King Sir 生日，夏妙然都會請阿 King Sir 出嚟食下嘢啦。呢個就係我咧就係特登做咗呢個蛋糕送俾 King Sir， 咁佢亦都非常之開心啦嚇。咁我哋影下合照啦，同佢共聚好開心，因為佢會講好多故仔啦。呢都係夏妙然做嘅蛋糕仔啦，送俾 King Sir。咁因為長輩啊嘛，我哋就啲蛋糕仔唔可以太多嚇，亦都唔會太甜嘅，係咁但係咧就最緊要開心，同埋最緊要係健康，食得快樂嘅。咁King Sir 咧亦都即係好支持夏妙然搞嘅唔同嘅活動啦，咁佢都會就時間去支持。譬如有聲好書頭先講過啦，呢一位咧就係恒大嘅翻譯家啦，就係方子芬教授，亦都係即係以靚聲去導讀一啲好嘅書本，跟住俾同學們好多嘅鼓勵嘅。呢個就係諾貝爾文學獎靈山佢嘅導讀嘅一啲宣傳片啦。咁而我亦都咧喺閒聊咧都會有時問下佢嘅近況，呢啲亦都支持佢嘅話劇啦，係啦，咁會去捧佢場，佢粉墨登場喎，下面都哇成日都睇好多。另外呢一個咧就係阿 King Sir 佢嘅大壽啦，其中一個大壽咧呢個就係佢嗰陣時喺培正嘅中社啦，佢就搞大壽啊，咁然之後咧喺生日嗰日咧就喺一個大型嘅 ballroom 咧就搞咗個大壽，出邊有好多紙牌喺度，亦都咧話星光熠熠啊，真係好多名人都有嚟到咧去捧佢場嘅。咁喺舞台上面咧都好多人上台咧去即係恭喜佢啊，亦都係即係恭賀佢啦。咁仲披上咧金衣啊！咁隔離嗰位咧，其實就係劉兆銘前輩啦。咁亦都頒咗啲咧話好有代表嘅話一瓶大酒。咁其實都係對 King Sir 嘅大 King 嘅位置嚇，即係哇好崇高嘅位置。咁另外當晚都夏妙然同阿 King Sir 有一齊好快樂嘅時光啦，好開心啦，亦都有見到好多相熟嘅面孔，譬如話有伍衛國啦，呢個就係伍衛國，我哋同阿 King Sir 嘅紙牌一齊影張合照紀念一下嘅。咁提及到咧，即係我都會喺唔同嘅時間咧揾阿 King Sir 聚會啦。好多時真係下面去佢屋企接咗佢，再同佢出去，再翻轉頭，同埋我都好中意特別做一啲即係特別做一啲壓花嘅作品，係送俾 King Sir，等佢開心一下。呢個19年嘅時候 King Sir 生日啦，我做咗呢一個生日
嘅卡，生日嘅壓花卡送俾阿 King Sir。咁啊，呢個亦都係舞台劇獎啦。咁另外呢度就同鄭子誠嘅偶遇嚇，咁啊都有一兩次撞到鄭子誠嘅。咁於是就促成咗有同阿 King Sir 合照咗2幅相。咁啊佢都非常之開心嚇。咁啊其實 King Sir 傾偈咧，其實佢平時好似好嚴肅，但係其實佢咧亦都係一個好幽默、好中意講笑嘅人嚟嘅，好親切、好幽默，亦都係好中意食美食嘅人嚟嘅。不過咧佢嘅表情有時係比較嚴肅一啲，但係其實內裏咧佢係非常之熱情嘅，所以咧佢嘅每一個片段下面人都係好記得。咁啊而家佢離開咗我哋，我哋就喺呢度希望 King Sir 咧，佢喺唔同嘅地方、唔同嘅角度裏面去守護住愛佢同埋佢愛嘅人。咁我深信咧佢係而家去到一個佢中意嘅角度，享受緊佢一個好舒服嘅一個環境亦都呢一條路咧，亦都係令到佢嘅後輩好似我哋咁樣啦，係回想翻佢引導過我哋嘅一啲嘅說話啦，同埋啟發咗我哋好多嘢啦。咁亦都要多謝 King Sir 能夠喺咁多年裏面俾下面好多指引我就覺得好感受嘅即係非常之難得嘅一位長輩。雖然佢而家唔係可以同我哋真係咁樣見面，但係我覺得佢喺我心裏面係貼住喺我心裏面，我覺得係會對佢有永遠嘅懷念。亦都多謝 King Sir 一路守護住所有身邊嘅人。我哋永遠都會懷念你嘅。We will always love you。鍾景輝 King Sir。希望大家都可以同下面一樣喺心裏面祝願佢一路好走，同埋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Thank you， 鍾景輝 King Sir。拜拜。